建立個人 I.D 同埋我敏感體質嘅學生其實十分之相似。敏感體質嘅人好多時候會接觸大量嘅信息，冇經過篩選，所以咧會令到你能量好混雜、好亂，令到你好冇自信、好冇安全感。因為你永遠活喺一啲唔受控嘅情況之中。咁個人 I.D 啲人以為咁拍片講嘢，我講嘢唱唱畫面靚就 O.K.， 但其實唔係。你知唔知你每個 post 對應係乜嘢 target person？你幫到佢做到啲乜嘢？佢哋會中意啲乜嘢事物？中意聽啲乜嘢？你應該表現一啲咩嘅語氣俾佢睇？而家呢個年代咧，唔係為做而做，而係要做得精準，做少好過做多。我咧就係幫你篩選邊啲係啱你能量嘅容易事，你適合喺乜嘢平台發展，點樣精準地向你嘅目標前進，咁你先會發光發亮，唔內耗。